Hello，大家好。咁今次咧就田草谷草就相隔一日休息嘅啫。咁咧平時唔夠時間做，咁今次咧就先做個賽後評啦。咁然後再同大家傾下禮拜三谷草啲馬啦。咁咧先講開心嘢先啦。咁嘉燕高升咧又破紀錄啊，19連勝啦。之後咧整個1分07秒12嘅場地紀錄啦。咁呢隻馬越贏越開汗啦。今次贏足4個幾馬位。咁係佢競跑生涯贏得最多嘅一次啦。咁其實呢啲馬呢，我哋係睇下佢仲可以 keep 到幾耐啦。咁依家5歲啦，咁夏天轉6歲，咁其實呢啲馬呢都仲係好當打嘅。咁所以即管睇下佢啲紀錄可以點樣繼續保持落去，又可以破多自己幾多次啦。咁比較 sad 啲呢，就幸運奇兵啦。咁隻馬呢就相信係好高質嘅，但係就其實全程都未騎噶，去到300米左右移到出嚟，隻馬已經自己透出噶啦。但係咧一喐手落去咧，隻馬就突然間少少失蹄啦，咁前腳咁冇辦法啦，咁最後隻馬就留唔到啦。咁都令到騎師霍雲星啦就扭傷咗肌肉，咁反正佢禮拜三都停賽，咁都唔係好嚴重啫，暫時咁睇。咁睇下佢禮拜日趕唔趕得切出翻嚟啦。咁都唔係幾開心嘅呢啲馬。相信都係嗰啲下年嘅4歲仲有啲嘅子彈嚟嘅廖康明，咁所以跑馬冇絕對咯，大家可以見到，咁賣到點幾倍咁點啫？咁隨時喺前邊有一跪一跪，咁就冇咗啦。如果唔係嘅話呢，其實呢一場應該贏噶啦。你睇佢300米已經走出嚟個勢係已經好強。咁呢，再講呢，就練馬師王啦，咁你見到今次呢，就偉達啊，出5隻就2 win 2 pay 就封王，咁佢都成績唔算話好好噶啦，今季換咗個風水師傅啊，即刻整個練馬師王，咁都幾勁啊！咁呢，就騎師王嘅話呢，就潘頓喎，一開飛已經好熱噶啦，咁然後呢，佢都要靠到尾場呢，殺個措手不及呢，殺蔡明少一個措手不及呢，就僅僅就同巴道平頭，但係就多啲第4嘅。咁跑第2嗰隻奔放呢，我諗同嗰隻綠野飛馳呢，可以當選呢一個嘅最佳第2名啦。咁落去做指定第2嘅膽呢，今季都中好多次啦，相信。咁另外講到潘頓呢，咁大家可以留意下呢，可以將一啲固有嘅 concept 可以改一下。首先就係潘頓唔會揀錯馬呢回事啦。咁由白路金剛去揀錯咗打鼻之後呢，你見到今次呢，佢有3隻馬係揀錯嘅，即係嗰隻加州勇勝啦去揀，然後呢，佢上次騎嗰隻機械之星就跑第2，咁加州勇勝就收停咗嘅。咁超勁赤兔啦去揀，然後呢，上次去跑入 Q 嗰隻千帆區贏甩晒嘅，咁佢超勁赤兔淨係跑第3。咁仲有啦，就嗰隻天星啦去揀騎，然後呢，就俾布文陸續無限呢，就殺咗嗰場呢個冷 win。咁嗰條死 Q 呢，就俾隻44倍陸續無限劏咗嘅。咁你見到呢，潘頓都係人啦，其實佢都會揀錯馬嘅。咁所以呢，大家以後如果再見到潘頓同場揀第2隻馬嚟騎嘅話呢，咁可以拋開少少上年嗰種 concept 啦，就係潘頓揀親都揀啱馬嘅。好，咁仲有呢，都係關潘頓事，就係潘頓換布文嘅馬呢，成績差呢回事呢。咁你見到啦，啱啱提過啦，機械之星同埋陸續無限，咁兩隻都跑得好，咁所以呢啲 concept 咧，大家又可以改一改或者 mark 低啦，大家可以留意下，咁就打破咗少少呢啲嘅數據嘅。好，咁我哋講谷草啦。咁禮拜三谷草咧，咁焦點當然係莫雷拉嘅到臨啦。方家柏你見到啦，9隻全部莫雷拉主帥啊。咁你見到好多馬咧，都係擺明就係砌定個陣型，莫雷拉到佢就出擊噶啦，試好晒閘啦，減好晒分啦之類啦。咁你話呢9隻咧，係咪隻隻都贏得？咁就未必啦，唔通真係9 win 咁勁咩？但係咧，你見到全部都係有機會係助希望贏嘅馬咯。咁臨場條跑道利唔利某啲馬咧？咁就大家臨場再睇啦。我比較中意咧。我就覺得第3場嗰隻風采人生啦，另外呢，富心星滿心星都 OK 嘅。咁再好少少啦，風采人生之外呢，第8場精彩進賬呢2隻我中意，同埋尾場3軍勇將都 OK 啦。咁
大家就睇下係咪數糊啦。咁不妨大家可以留言留低呢，你哋覺得莫雷拉搭方嘉柏呢個組合今次可以贏到幾多場馬啦？好，咁之後呢，我揀咗4隻馬啦，咁就一啲懶少少嘅馬啦，咁同大家撞下。咁畢竟我相信莫雷拉嗰啲馬都會偏熱啊，咁就睇下大家揾配腳啊，定係揾下啲位置 Q 膽去撞下咯。咁先講呢個第4場嘅4班1650，咁揀嘅馬呢，就係呢隻12號嘅明亮光輝。咁今次呢，就換人啦，換咗金城江，咁抽佢一檔啦。咁其實呢隻馬呢，初出嗰陣呢個寄望都應該幾大嘅，咁然後佢就急急咁轉程啦，嗰場跑近咗失望少少之後，咁你睇呢隻馬呢，初跑谷草嗰場係由1200跳上1650，咁其實佢都唔算話跑得好差噶。我哋睇下嗰場啦，因為嗰場呢就開個快步速啦，咁就全部後上馬就冚晒嘅，咁叫做有氣量嗰個標誌就喺前邊啦，仲喺咁，然後明亮光輝跑個第7呢，就同嘅標誌差唔多。咁呢，其實我覺得以一隻作戰經驗咁淺嘅馬嚟講呢，係 OK 噶啦。呢個步速嘅話，咁畢竟佢嗰場係跳程啦。咁之後呢，隻馬就試閘啦，就留前鬥後啦，之後又轉下沙田啦，轉下啲途程1400、1200，咁兜兜轉轉，今次呢就報翻谷草1650。咁其實佢跑呢近2場馬之前呢，佢就試咗課閘，嗰啲課閘就試得幾好嘅，但係之後佢沙田2場都抽過比較外嘅檔位啦，咁其實就唔算話跑得特別好形勢。咁今次轉翻過嚟抽一檔呢，我覺得係一個好大嘅變數。咁你睇下啦，紫衫呢隻啦，偏後呢隻就明亮光輝啦。咁轉完個彎掉出嚟，後邊啡色帽，前面差唔多3隻係藤黃區嘅。咁呢個位俾2步啦，都唔算話好大力騎嘅。其實隻馬呢就自己識攬上嚟，咁個勢係唔錯。咁就捉呢課閘，其實我覺得隻馬呢應該唔差嘅，佢識追2步嘅馬啦。咁呢就抹咗呢2場田草啦，因為抽個大外檔留到好後冇得追嘅。咁今次轉過嚟一檔呢，我哋估下佢點跑啦。咁可能呢，就我估佢都快嘅，因為上翻嚟呢啲途程。咁我估睇下有冇馬搶埋嚟啦。咁希望揾少少級法，咁就唔好自己放嘅。咁萬一自己放呢，咁因為其實呢場都唔算太多放頭馬。仍然都有機會擺前少少，都係勁進區嘅啫。咁呢隻馬上次都唔知點解落班嗰場唔得啦，咁就褪嘅。咁希望明亮光輝咁呢場，你見到大部分馬都係偏後上，咁搏下佢啲際遇咯，擺前少少，搏走順呢條嘅私家3欄。咁冷門所在啦，呢啲大家臨場睇下你拖下膽啊，定就咁買啲屁。咁係啦，咁之後呢，再講呢個第5場嘅4班1200啦。咁呢一場呢，就揀咗隻5號嘅朗日自強，咁又係抽一檔嘅。因為你睇翻同場啲馬啦，咁其實呢就唔算話好強嘅，咁都係啲叫做識跑近嘅馬啦。咁佢哋3強都係有啲健康問題嘅。咁抽個2檔呢，但係隻馬埋去欄呢，會唔會話真係咁好呢？咁呢啲值得商榷。咁睇中咗呢隻朗日自強啲咩呢？第一睇中佢一檔啦，同埋減7磅啦。之後呢，其實隻馬今日贏過啦，就贏沙田1400嘅，咁嗰場都賺嘅。咁之後呢，你見到隻馬就好似唔夠跑啦。咁佢贏馬嗰場呢，就孭127磅，咁今次呢，係127磅再減7磅，即係82磅啦。咁你見試閘雖然呢隻馬就冇試過谷閘嘅，但係佢就有谷草經驗嘅。上季初跑嗰陣呢，就未算太得嘅隻馬，咁都跑近過嘅。咁雖然時間就唔算太靚啦。咁呢，你見到呢隻馬呢，近呢2場出閘呢幾快喎，抽個大外檔呢，然後佢出閘快嘅隻馬。咁我哋睇翻佢2場前461場次啦呢場，咁佢全程呢就走外邊嘅，因為佢出閘快啦。我哋睇轉外藍色眼罩呢隻，咁佢走外邊，快嘅，咁定翻住啦。咁佢就全程走住個3碟望空，咁佢翻到嚟呢，就均速攬嘅啫。咁呢場個水準就唔可以話差嘅，咁都正常啦我估。咁佢最尾都係捱。咁你見到如果今場佢出閘快，咁守個好位，
咁我諗就未必話真係會好快嘅。咁你話守到5、6位嘅話都好賺㗎。咁呢啲大體型啲嘅馬壓住跑得唔得呢？咁就唔肯定。但係如果你話要揀出嚟嘅話，有啲體型咁應該都可以攞到啲位嘅。咁就睇下阿妹騎唔騎得喐呢隻馬啦。咁上季佢騎過嘅，咁就雖然話唔算騎得太好啦，但係就搏轉場俾新鮮感隻馬擺前少少，有啲報頭。因為呢組對手都唔算好強，咁偏後上嘅馬啦都係，咩博愛先鋒啊、星光快驅、莊家班呢，上次跑近大又抽過12檔，咁你要估咯，呢啲馬點跑？開心孖寶又係抽過外檔，咁佢都係上次由沙田落班轉過嚟，咁就即刻跑近咯。咁呢隻朗日志強沙田轉過嚟，咁睇下係咪賺啲級數啊？咁人人有餘又未去到太惡咯，睇下莫雷拉係咪幫到呢啲馬？咁冷門呢，就拖翻呢隻嘅朗日志強啦，大家可以搏下。咁之後呢，就第6場嘅4班1,200啦，拆組嚟嘅。咁呢一場呢，咁你驟眼睇啦，有啲沙田轉過嚟啦嘅1號啦、5號啦。咁另外贏開上場呢，有富心星同埋幸運愉快，仲有電滿精英。咁你話呢啲馬係咪真係好惡呢？咁我覺得就未必嘅。咁快樂共濟叫做轉過嚟啦，呢4歲馬，咁2場都跑近。但係你要睇呢啲側身啲嘅馬轉過嚟谷草嘅臨場嘅情緒啦。咁包括呢個跨境駿馬，我覺得就少少失望。你睇埋佢賽前嗰課習，咁都唔係話個勢好好。咁就揾啲冷腳咯。咁我就搏呢隻嘅10號嘅閃電升福。咁呢，你見今季呢爆個欄噶啦。咁佢就沿住條內欄上嚟啦，咁嗰日就離內欄嘅，貼住條欄上嚟嘅爆欄啦。咁你話佢符碌呢？咁又唔係喎。你睇隻馬再出呢，佢都再衝近嘅，就係2場之前，你見佢3次都抽過大外檔，今次抽翻個6檔呢，相信佢守個位會好啲，好睇臨場際遇咯。嗱，你睇佢呢一場489場次，電滿精英贏嗰場啦，咁佢個11檔呢，咁佢唯有拖後啦。咁轉彎再發力，咁掉咗呢個大彎呢，咁其實都已經好蝕噶啦。咁然後內閃啦，少少閃啦，200米立翻正，咁呢個位85騎落去，你睇隻馬個走勢咧，其實係幾好啊，識衝噶，係有少少內閃噶啦。但係你叫做喺啲好蝕嘅形勢之下，隻馬交到走勢俾你，咁真係嗰場唔係符碌啦。咁所以咧，呢啲馬點都會有啲分頭10零倍啦。咁因為佢唔係場場跑好，同埋金城江都唔會話好熱門啦。咁就睇下佢可唔可以今次抽翻個好檔，守翻啲好少少嘅位。我預期佢呢二碟守啲700位之後，直路攞正平衡衝一段呢。咁我估佢3甲嘅機會都係有。咁你話贏呢，咁就再睇埋臨場啲步速啊，同埋其他對手嘅臨場情緒啦。所以呢，咁就呢一場就搏呢隻閃電升福啦。咁最後咧就講埋呢個第9場嘅3班1,200，咁呢組拆組咧，我諗就強過另一組嘅。咁咧呢一場你就眼睇啦。咁俏眼光上次初轉谷草即刻贏，咁當然係勁噶啦。呢4歲馬一轉谷草得嗰啲馬咧，多數都係谷草叻嘅馬嚟。咁你見佢今次咧就孭133磅，咁有少少擔心呢一點啦。咁同場咧有啲咩馬咧？呢隻赤海又係轉場噶啦，咁但係又抽到12檔，咁呢啲馬就擔心少少啦。咁另外啦，咁你睇呢場仲有啲咩馬揀？咁好多跑近嘅馬咯，會嗰啲東樂欣賞啊，喵喵怪咁呢啲，你話3班好惡就未必嘅，但係有 form 咯叫做。咁我咧就比較中意咧，咁就想搏下呢隻7號嘅撼天鐵翼。咁就偉達嘅都有一手馬嘅，禮拜3再加埋啱啱旺啦兩邊，但係咧就搭艾杜拿，咁少少擔心個騎師嘅啫。咁可能咁換少少分頭咯。咁你見佢今季咧就健康有少少問題啦，退出咗心律不正嗰場，咁之後功夫慢慢做翻啦。咁其實隻馬咧長期都跑近，咁依家66分咧係去平咗歷史新低咯。咁所以其實個分數係着數嘅，雖然呢隻馬已經落到嚟7歲啦。咁但係你睇呢隻馬近排個 form 咧，又未算話太差，咁始終都係會 keep 住擁近嘅馬咯，中心咯都。你話好惡就未必噶啦，但係睇佢賽前課習咧，
試得幾好，就係中意佢呢課集。我哋睇下睇直路啊，灰馬黑衫黑帽咁轉彎啦。咁佢手呢位，其實佢直路呢隻馬就撳住上嚟嘅啫，輕輕俾少少鬆少少啦。個走勢係幾好嘅。咁呢7歲馬試埋課集就送翻從化啦。咁近期都冇翻從集試埋課集。咁我覺得換翻叫做今季跑2次都近嘅艾杜拿，咁又未算話太差嘅。咁搏呢馬可能有分頭呢10倍咗，因為同場都會有啲馬係會孭飛嘅。咁所以就搏下呢啲老馬會唔會季內方比較好嘅一次就搏呢一場啦。咁呢，咁今次呢谷組就大致上講咗呢4隻冷門俾大家參考下啦。咁都要睇下嗰啲臨場嘅場地偏差啊，同埋啲情緒啊嗰啲啦。咁谷草好跑場地嘅，咁大家呢臨場就睇清楚啲，再去決定投唔投注啦。咁好啦，咁我哋下次節目再見啦，拜拜。